Hello Freya，我哋咧今次試下呢個字嘞噃，佢咧又入係兩個音節嘅，我用藍色攣攣線幫你分好咗啦。咁咧一開始就高音大聲噶啦，見唔見到 stress 嘅符號？係啦，第一個音節係重音節 primary stress。OK，我哋逐個 IPA 試下。R O J E 啱晒，咁成個字咧 project 係啦，我哋開估啊！呢個字咧，首先咧就好多人咧就冇發嗰個第係啦尾二個 IPA，咁其實讀得快嘅時候咧就係停一停，跟住就發最後尾個實音咁就 OK 噶啦。咁今次為咗示範方便咧，我哋就示範得清楚啲 project 咁樣。OK， 但係平時講嘅時候咧，好多時都係咁 project， 咁就 OK 噶啦。我有一集咧關於呢一個 incomplete plosive 有講過呢個現象嘅，大家可以重溫。好，呢一個字咧，可以有時作為名詞，有時作為動詞，佢哋嘅串法一模一樣，動詞同埋名詞嗰個串法都係一樣。但係咧發音係有唔同嘅噃。嗱，頭先示範嗰個 project 係名詞嘅時候就係咁樣讀嘅，嗰個重音咧就喺第一個音節 project。咁如果作為動詞嘅時候咧，我哋又睇下個 IPA， 睇下啲 IPA， 我哋逐個 IPA 示範下。R J E 係啦，今次咧嗰個重音節咧去咗後邊第二個音節喎，同埋咧佢第一個音節嘅嗰度咧，原本第三個 IPA 作為名詞嘅時候係而家咧就變成一個懶音所以咧大家發音嘅時候咧就要注意，一開始咧就係低音細細聲。OK，Freya 你示範下，係啊，就示範下下邊嗰個字。project 係啦 project， 我哋要注意呢個現象啦。project project Our class is working on a group project about animals. 我們班正在做一個關於動物的小組專題。He tried to project his voice so everyone could hear him. 他努力讓自己的聲音傳出去，好讓每個人都聽見。The map was projected onto the wall for everyone to see. 地圖被投射到牆上，讓大家都能看見。The company projects that sales will increase next year. 這家公司預計明年的銷售會增加。